最多人留意係1啊。好嚟一起步嘅時候啊，大家都平排躍出㗎。快閘嘅馬呢，有呢隻遨遊氣泡啊，響埋邊加州星球啊走咗上去啦。鴻運帝王啊第3，出邊永遠美麗喎。咁啊埋邊呢，咁啊大約第4位到呢就手機標霸，出邊粉紅眼罩禪聖輝煌啊，拖翻落嚟尾3呢，有鴻運帝王啊，後邊2匹馬啦，美麗同享就響個尾腰位置啦。暫時殿後係標誌銀河嚟㗎。好啦，接近呢個呢就係1000米嘅段處啦，前面放嘅馬呢就係嗰隻加州星球嚟嘅，永遠美麗響外邊嘅第2位啊，遨遊氣泡呢就跟住個第3啦，內欄位置手機標霸，再後邊嘅馬啦，埋邊就鴻運帝王，出邊粉紅衫、粉紅眼罩、禪聖輝煌啊，後邊2匹馬仍然係美麗同享啦，標誌銀河暫時仲處於一個呢內欄包尾嘅位置嚟㗎。好啦，咁啊轉緊彎中間啦，加州星球就順放啦，響外邊呢就係嗰隻永遠美麗啦，埋邊第3手機標霸，第4位呢就遨遊氣泡，第5位藍衫鴻運帝王，出邊禪聖輝煌啊，尾二啦藍帽嗰匹呢就標誌銀河啊，暫時殿後係美麗同享嚟㗎。好啦，轉正彎入直路啦，前面佔先嘅馬呢，見到就係呢隻遨遊氣泡出咗嚟先㗎啦，埋邊啊永遠美麗啊，再喺入邊有手機標霸，中檔追嘅馬有禪聖輝煌，出邊上緊嚟呢就標誌銀河最出美麗同享啊，最後200米到啦，見到遨遊氣泡拋離咗個零身位啊，外邊追緊上嚟啦，標誌銀河啊，在中檔位置禪聖輝煌、鴻運帝王嗰啲馬接近終點，遨遊氣泡輕鬆捧走呢場董事杯啊！咁啊呢匹馬都認真厲害啦，繼遠征翻嚟香港之後，今季復出，先後已經喺某一哩錦標咁啊再贏埋香港1哩錦標，取得連勝之後，今屆繼續可以贏馬，衛冕埋呢場董事杯，贏出佢出道以嚟嘅第3場嘅1級賽啊！入彎嘅時候已經出定去攞定個生威，就走甩你先啦。咁啊，縱使後邊啲馬追上嚟都好勁，但係一樣都埋唔到身啊！標誌銀河跑第2，第3名鴻運帝王，第4名一對美麗㗎啦。外邊美麗同享似乎係高盤過入邊嗰隻永遠美麗。